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定啊。我咧就啱啱拍完中環微影中環限定嘅嗰架 LM10嘅嗰架開箱影片啦。咁咧我睇咗一次之後咧，我發現咧我講嘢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咧講得好唔清楚，一係就講得太急所以咬字發音就唔得係。所以人哋覺得聽唔清楚啦。咁我咧就以後咧就會盡量講清楚啦，係啊，我盡量啦，係啊，我希望大家多多見諒啦，係啊，咁真係好唔好意思嘅，係啊，咁今次咧我咧講埋先個 background 佢個更新嗰啲 background。首先就係呢隻 Grandma， 新嘅。佢原版咧就係4M 每秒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其實仲有一隻㗎，不過喺個大號嗰度，所以都幾唔好意思，俾唔到大家睇。好似唔知叫乜標乜散戶，我到後面鋪文章啦。咁我最近啲鼻好唔舒服，真係鼻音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大家拜拜。